嗱，睇過嚟啦！想喺中山市區咧買套樓嘅，就係我依家呢個樓盤啦，就叫做奇觀悅旅啦。而且咧呢個屋苑嘅大門咧係幾霸氣，大家先感受一下。而且咧呢個入邊咧係做到蘇式園林景觀嘅，而且咧呢度去到我哋嘅天虹咧都係3分鐘嘅時間喎，去到我大腎咧都係5分鐘時間。食飯睇戲咧都已經係非常之齊全啦。好嘅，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去實景睇睇先。屋企門口啦喎。一入嚟咧，呢度就係一個鞋櫃嚟嘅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膠標嚟嘅。而且咧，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同客廳啦，呢度咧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廚房嘅。廚房咧3件套全部都做好晒，嗰邊咧仲做咗一個細露台、洗衣機位都做好晒噶啦。而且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啦，6個人坐都係非常之溫馨嘅。非常之 OK 啊！再睇翻我哋嘅客廳啦，有3米半嘅開間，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溫馨嘅喎。再睇翻呢度咧，就係到時我哋開發商係做好嘅，而且用呢度飲茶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啊！景觀咧仲可以睇到我哋城市景觀啊，都非常之 OK 啊！好嘅，依家咧再睇翻我哋嘅客房啦，呢度咧一入嚟咧，呢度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嘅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邊咧係做咗一個公主房嘅，採光咧都係非常之 OK。再睇翻呢一邊咧，係做咗有一個主人房嘅空間咁大嘅，做咗3邊落床位，而且採光咧都係非常之通透。好嘅，依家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好嘅，呢度咧開發商到時候咧都可以 book 好一個房，到時咧做書室啊、茶室啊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好嘅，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呢度咧主人房都做咗一個套廁嘅喎，乾濕分離洗手間全部都做好晒。呢間房都超級大咯喎，採光咧都係非常之光猛嘅，而且咧做到3邊落床位啊，非常之 OK 啊！而且開發商咧仲有我哋嘅空調都做好晒嘅，呢啲都係交標啊！有興趣嘅點下邊鏈接評論666就可以。